喂，快快脆！講到尾咧，你就乜都唔想做，唔想讀書啦，喐下就將啲嘢推晒俾人做。如果你有嘢做嘅，就應該自己嗱嗱聲做噶嘛。我係天生萬般拍噶嘛。真係忍無可忍啦！為咗令你改過我今次一定唔可以心軟嘅。哆啦 A 夢，大雄啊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嘿，好啦，咁俾心機啊！係咁，你快啲幫我啦，等我可以哎呀！哆啦 A 夢，有啦，就用佢啦。快速感覺香水，慢速感覺香水。分開快速同慢速兩種，用快速喺自己度噴下，咁我同動作都會即刻變快。用慢速就啱啱相反噶啦。嚟啦，你噴一下，然後就去做功課啦。哇，幾好咁啊！陣間先。只不過你啲香水究竟係咪真係得㗎？你咪咁踩我啊！係咁，不如由你自己嚟示範下先啦。冇問題啊，示範俾你睇啦。咁好啊！如果你試過好肉，咁我都會試下嘅。係咁好啊！哆啦 A 夢啊！哆啦 A 夢，你個懶蟲！做咩叫我懶蟲啊？你做咩唔掟唔掉啊？做咩都慢吞吞嘅？做功課快啲喐手啊！嗱嗱聲啊！快啲做！快啲做！快啲做！嗱嗱聲啊！快啲做啊！快啲做！我啱啱先至坐低啫喎，而家咪做咯。太慢啦！要嗱嗱聲快啲做啊！哎呀，真係好心急啊！又好心急，好心急，好心急啊！快啲做啦！快啲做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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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哆啦 A 夢啊！做完晒啦！阿美人，如果你肯靜少少嘅，我或者會做得快啲嘅。你講乜嘢啊？你根本都冇集中精神，集中精神啊！集中精神啊！集中精神啊！哎呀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做啊！快啲做啊！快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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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喂，你要去邊啊？快啲做埋功課先啊！我有啲地方唔識做，而家要去問靜香啊！哎呀，係咁啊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嗱一聲快啲去啊！嗱一聲快啲去啊！去啦！去啦！去啦！你嘅節奏太過快啦，做人應該要他條條嘅。冇錯，要將節奏放慢啲。乜你翻嚟啦？我啱啱出門口啫喎。你話咩話？乜你份人咁立落噶？好啦，我同你一齊去啦。其實做人係唔使咁急噶。你喺度講咩啊？咪再喺度慢吞吞啊！跑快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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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快啲！你唔好咁樣啦！你啲鬧跑快啲啊！自己開門出入去啦！靜香你好嘛？快啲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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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雄嗰啲一路除鞋一路打招呼啦！好嘛，靜香。用嚟沖茶噶，真係唔該晒噃。哎呀，仲未滾噶。咁嘅。飲茶啦。快啲飲茶啦。啲茶冇味嘅，跟住食番薯啦，食番薯之前要放屁啊。食完嘅話就講再見啦。我都未問功課。你話咩話？你9點做嘢噶，真係服咗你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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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哆啦 A 夢，我知啦，我知道啦，唔該你停一停先啦，好唔好？當我求下你用支慢速感覺香水回復正常啦，唔係嘅，我根本就冇可能做到功課。好啦，咁即係話你而家肯自己做功課啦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冇錯，冇錯，冇錯。咁就冇問題啦。搵到啦！呢支係快速利溫。呢支慢嘅出嚟啊！呢支慢嘅出嚟啊！喺度啊！哎呀，今次弊啦，今次弊啦！哎呀，快啲俾我，快啲俾我啊！哎呀，停唔到啊！一開始跑就冇辦法停噶啦！快啲搵人截停我啊！哆啦 A 夢，快啲追嚟啦！快啲追嚟啦！快啲追嚟啊！快啲追嚟啊！快啲追嚟啊！咁樣都唔係辦法噶喎。我都要噴下支快速嘅先得啦。呢支係快速，呢支係慢速。如果咁都噴錯嘅，我真係蠢啊！追嚟啊！喂！
咗，係咁啲香水嘅效力就會慢慢消失。好啦，都係返屋企先啦。頭先嗰陣係咩風啊？哎呀，媽媽，大雄佢翻咗嚟未啊？應該仲未翻喎。我而家成身散晒啦，雖然全身都好攰啊，但我仲係停唔到落嚟啊！再唔噴翻支慢速嘅話，分分鐘真係捱唔住噶啦！哎呀！睇住嚟咯，我絕對唔會輸俾你。我未發覺蝸牛真係好食到唔覺得你聽噶。你咪睇我行成咁啊！其實我好廢，但係而家仲係落後緊，我要努力。喂，大雄，你喺度做緊咩話？我喺度同隻蝸牛賽跑。哦，我輸咗，蝸牛你跑得好快啊！係啦，聽講啲青蛙都好好味噶，我見學校池塘有好多。大雄做咩啊？做咩企喺門口啊？佢話佢想等人開門，所以企咗喺門口喎。唔通佢玩得攰得滯？大雄啊，啲嘢又亂咁抌啦！咩嚟噶？好似係香水試用裝嚟噃，等我睇下。聞起嚟真係好香喎。其實呢，做咩啊，大雄？嗰支係咪吞吞吐吐啦，有咩就快啲講。具體點香法啊？等我試下。已經太遲啦。效力終於過咗啦，差唔多由東京跑到去北海道啊！究竟我要喺煮飯之前最好慳唔得錯啊！一定要計點先煮飯啊，先至好啊！唔係啊嘛，媽媽，唔可以咁啊！翻工之前爸爸媽媽，快啲噴慢速感覺香水啦！唔好走啊，聽唔聽到啊？要噴慢速感覺香水啊！快啲